歡迎大家咧收睇咧就係西利亞與你同行啊！咁啊，今日咧請嚟嘅嘉賓朋友咧請嚟咗咧就係有福音歌手啊，有蘇如紅 Ivy。係 ，hello， 大家好。係啊，好耐冇見啊！好耐冇見，真係好耐。係啊，好多謝你即係接受我今次呢一個嘅嘉賓啊，做呢個訪問啊。係，同時間多謝你俾個機會我喺度做訪問啦。哎呀，你唔好咁講啦！哇，其實我哋講翻啦，我哋識咗幾耐咧？好耐，我今日喺度數下，10年。即係有數㗎，真係有數啊！10年我哋有，我10年都有9年啊！有咁耐㗎啦！有冇驚啊？有咁耐㗎啦咩？有咁耐咧！我哋嗰次參加呢一個咧，我哋咧就係參加咧就係香港電台嘅全港普通話歌唱比賽。係啦。咁佢就係冠軍得主啊！嗰個係幾多年啊？嗰個唔記得咗，即係我都唔記得咗幾多年嘅啫。但係我哋都係嗰個比賽識咯。係啦，咁佢係冠軍。咁我就亞軍，好叻㗎啦佢，我都係點講冷手執個熱煎堆。但係你記唔記得咧？我唱咩歌啊？哇，張惠妹嘅。我都知你係張惠妹啦。嗰隻歌我好中意，都唔記得咗咩名。哎呀，你居然唔記得？我都係張惠妹喎。我記得你嗰隻咯，哭不出來啦。哭不出來。啊，我記得啦，梗係。係咯，你嗰隻快歌嚟㗎。唔係咯。叫咩名咧？唔記得㗎，就係中意浸落屎坑嘅係喎，浸落屎坑。唔係你知唔知原來咧，我好多啲 friend 咧都講過呢隻歌咧，愛什麼稀罕咧就係愛浸落屎坑咁咯，佢哋就話。啊，幾有型係啊，因為佢唱嘅時候愛什麼屎坑咁。所以我好多朋友總之你唱屎坑嗰隻歌我係，好勁啊 Celia 真係，唔好咁講，唱得又跳得，係咁啱嗰次我哋，不過都好玩嘅，好玩，因為嗰個都係一個比較大型啲嘅比賽，係咪啊？我係啊，即係少參加其實，我哋嗰次係真係好大型㗎咯。我哋冇乜參加比賽，你有嘅小型咯，小型嗰啲，好耐以前嗰啲咯，細學校嗰啲咯。因為我哋又係嗰啲咧亂衝亂撞㗎嘛，去玩下啦，咩都玩一餐嗰啲咧。咁啊，只係玩咗，咁啊覺得啊幾好喎，話電台喎。係啦，同埋嗰次又學跳舞啦。係啦，又排舞啦，又有 fashion design 啦，即係要幫你執形象嗰啲咁㗎嘛。好多嘢啊，即係好認真啊，即係嗰次。係啊，咁啊又有啲即係又話記者會啊，好多嘢㗎，係啊，好似好多嘢，好忙咁樣㗎，我哋哎呀，真係都唔知發生咩事。咁但係都共鳴，最緊要個過程裏邊好開心。識到你啦又，多謝，我又識到你咧。咁啊，同埋其實因為當中仲有其他人㗎，當時咧仲有何美詩啊。何美詩我記得係好好聽嘅。你快啲同我何美詩 say hello。Hello，美詩，我哋成日提起你啊。係啊，佢好耐冇見你啊，何美詩，好快出嚟見下佢咁。係。冼咩啊？冼嘉倫啊嘛。係啦，有一個冼嘉倫啦，跟住仲有余美啊。係啦，余美啦，余美當時係因為我哋分開組別嘅，佢就係屬於青少年組。青少年組。係啦，我哋呢啲成年組。係啊。雖然我哋而家都好似青少年。係我哋呢啲90後嚟嘅啫嘛。耶！咁啊仲有話 Vincent， 你記唔記得邊個 Vincent？Vincent 就唔記得唱咩歌嘅。Vincent 唱都係快歌，好似係咪無情的情書？哦。Vincent 佢係阿陳浩然啊。OK， 記唔記得佢啊？你記唔記得佢嘅模樣啊？唔記得。記得有咁嘅人嘅。Vincent 佢唔記得你啦。Oh no！ 唔係，因為太多人。係。因為當時我哋有好多。都有啲，另外有一個女仔就特登喺台灣嚟㗎，係喎。咁佢又有咁，仲有邊個玩咧？即係仲係而家有參與。拎翻張相，我尋日先睇完張相。你又咁，你做乜唔帶出嚟？係咯，即係我哋嚇要擺翻俾你啊！要擺翻出嚟喎，唔係好好玩嘅。咁我哋好似又話要開會，又要執下大家個形象，又要攞啲衫俾佢睇，又要點樣嘅，好多嘢搞嘅。係咪啊？即係佢好似變咗一個好大型嘅 show 咁。係啊，都係一個好好嘅經驗。Celia 都係參加好多歌唱比賽嘛。有啊，即係我哋呢啲 keep 住咁樣。行專嚟㗎嘛。咁係咁一路咁參加，一路咁參加落去咯。其實點解會成日參加比賽？中意唱歌咯，即係好似你一樣咁中意唱歌咯。所以好中意參加比賽。咁雖然而家年紀大啊，又唔好咁講，想玩比賽。咁你又唔使玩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係一個福音歌手嘛，傳道啊嘛，係咪啊？你好似都出咗夾埋有幾多張唱片啊？4張。4張專輯啊！咁啊，呢4張專輯咧，要喺一啲福音嘅地方，基督教嘅書局啦，或者網上都有嘅。睇先 Move 都可以訂到嘅。
咁我知道而家啲福音歌曲咧，而家都其實都好流行曲嘅。即詞啊個感覺，冇以前嗰啲咧，淨係唱即係好簡單啊，係啦，嗰啲唔啱音嗰啲啊，而家唔係㗎喎，全部都好，即係個 melody 又好靚，同埋填詞我覺得 OK 㗎喎。但係唱國語啊定廣東話？其實國語廣東話都有嘅，咁因為主要我諗其實而家好多流行曲嘅即係作曲啊或者作詞啊，甚至乎編曲嗰啲人咧。即係攞獎嘅佢哋喺即係10大安曲啊攞獎。係咩？咁佢哋好多都係基督徒。咁其實好簡單嘅，咁佢都係作嗰啲歌㗎啦。咁佢亦都去作詩歌嘅時候，咪變咗即係嗰啲嘢咯。所以就變咗咧出嚟嗰啲詞啊各方面都會順耳啲啊。係因為以前唱嗰啲我哋話咪就係要唱到我的豬我的愛咁樣。咦得喎你？亂唱㗎嘛。都差唔多。但我知道你有同過一啲嘅台灣嘅朋友合作喎。嗰位係邊位啊？邰正宵啦。係啊。就嚟緊開演唱會啦。係啊，咁你係咪有份？我有幫佢睇嘅。幫佢睇啊！佢都係基督徒。都係基督徒。咁上次你同佢合作係合唱？上次合作佢幫我寫歌。佢幫你寫歌。幫我寫歌，不如唔好收埋啦。即刻有兩隻碟俾阿 Celia 先。多謝。咁呢隻碟裏邊有隻叫《911的女孩》啦，就係邰正宵幫我寫作曲同埋填詞，就用緊我本身自己嘅故事去即係寫出嚟。咁佢對個9字對啲數字都係好熟悉㗎啦，係咪999多？我有聽嘅呢隻歌。咁事緣就因為佢都有基督徒啦，曾經喺即係香港搞一啲即係基督教嘅音樂嘅活動，咁我就幫手唱和音啊，同埋即係幫佢 group 嗰隊 band 啦。咁跟住就識咗，咁然後就有機會分享我自己啲故事啦。因為而家我諗我哋中意唱歌嘅人，亦都唔單淨係中意將音樂分享。係啊。咁我亦都將自己心裏邊啲價值啊，或者係即係心裏邊即係覺得有啲想講嘅都會講。即係頭先錄影之前同阿 Celia 傾好多偈啊，即係我睇到一個中意唱歌人其實好想表達內心嘅感受。咁所以就將自己啲故事就講俾邰正宵聽啦。我話你可唔可以幫我寫首歌啊？估唔到佢一口應承咗我，咁啊寫咗首《911的女孩》啦。就係國語咧，就係啦，冇錯。都好多歌喎，其實裏邊都差唔多咧，有成係咪18首？18首嘅歌曲啊！18首歌，雙 CD 嚟嘅。另外隻 CD 就我呢啲人即係做嘢又係希望好用啲啊嘛。This Two 就係伴唱音樂。我記得係啦，伴唱啦，咁我可以唱咯。冇錯，你唔中意我把聲就 cut 咗我把聲，自己唱落去。唔係啊，你伴唱係純音樂嚟㗎嘛。純音樂 M， 即係拎佢出街唱嘅喎，真係。係咯，係啊，都好喎呢隻，有18隻歌啊嚇，咁啊認住啦嚇。認住你認啊！認住呢個蘇雨紅嘅 Ivy Show 啊嚇，咁啊裏邊有好多歌，其實我聽過佢之前你送過一隻俾我聽啦。你之前好早之前第一隻黃色嗰隻，第一隻係 OK。嗰個長頭髮嗰個，我記得個封面鄰家少女啊！長頭髮係咪即係個封面係海灘㗎？我記得㗎，記得㗎嚇，即係嗰個。我就係聽過就係話，咦，而家啲福音歌曲啊，即係出嚟個感覺完全唔同晒，好流行曲嘅，即係完全係覺得啊，都可以攞嚟唱咁樣嘅。因為以前真係冇人攞嚟唱。卡拉 OK 都唱到嘅呢隻歌，係嘛？卡拉 OK 有卡拉 OK，有。即係就喺 New Way 啊，或者係嗰啲就可以唱都唱到嘅。哦，咁你拍埋呢個 MV 㗎？冇拍啊，有啲有拍啦，有啲有拍，有啲冇拍啦。你唔拍 MV？係，都要做戲啊嘛。揾阿 Celia。唔使，我哋呢啲做女主角啊。唔好，呢主角你啊嘛，講你自己㗎嘛。嗱咁啊，又出咗隻碟啦。咁啊，其實呢排忙啲乜嘢啊？哇！女人咧就忙，通常就生仔啦、結婚啦。生咗㗎啦，唔係結婚先生仔，生咗個㗎啦噃，係結好耐，11年啦結咗。哇！11年啊！估唔到啊！但我記得你好似你先生咧，佢好似都係教會嘅。係我先生係個即係傳道人嚟嘅，咁佢都係幫啲飲食業嗰啲廚師啊，或者係嗰啲做樓面嘅就即係同佢哋講下福音啊。佢係好似係考咗個試咁㗎，係咪？都要嘅，都要考試。嗰個係屬於就係神學啦，讀神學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出嚟嗰個名銜就係傳道人啦，傳道人。咁係全職做呢啲，全職做呢啲。哦，幾好喎，唔錯啊！我諗我哋兩公婆有啲似係中意分享啦，中意同人傾偈啦，幫人啦。咁啊真係唔錯。
咁我知你仲有其他嘢做嘅，唔止係淨係喺屋企湊仔嘅，咁你仲有教下人唱歌嘅喎。係啊，教下人唱歌啦，好似 Celia 咁啦。係，我哋呢啲繼續學緊嘢嘅啫。即係教唱嘅時候，都係教啲教會歌，定係教出面啲流行曲啊咁樣嘅？我如果喺教會，我梗係教翻即係教會嘅歌啦。不過我有時有啲例子啊，都會用翻即係啲流行曲。譬如我話點解張惠妹佢咁多嘅才華咧？其實佢本身佢嘅民族，佢就係一個即係原住民嚟嘅。佢原住民嘅時候，佢可能佢嘅生活環境啊比較寬敞啲，咁可能就會唱幾句啊，即係話俾佢聽。咁用呢啲例子咯，都幾開心㗎。咁我真係見到你咧，因為我最中意就係見到你就係笑啊嘛。係啊，時常都笑，因為係咯，傻笑。唔係咁，其實咧，因為識佢嘅時候咧，我哋記得咧就係所有嘢佢都係好開心，因為佢人好樂觀，係啊，好開朗。因為你因為做人始終即係你成日愁眉苦臉都冇用嘅，要開開心心咁過日子先好。係啊，同埋你發現呢個世界好多人係好緊張。係啊，精神緊張，好緊張。咁你要少搞爛劇咯。即係我哋純粹搞笑咯。係純粹搞笑啦。咁我同你一樣咁純粹搞笑，揾啲爛劇搞。唔係你好正經啊，好型啊嘛，認識書啊。我唔係，其實係扮嘅啫。扮得到咪好咯。係啊，扮得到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不如咧轉頭咧又翻嚟傾下第二樣嘢啊。好，轉頭再見。拜拜。